識飛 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連姑娘分享故事嘅時間，仲有我嘅仔仔苗苗，仲有拎住佢而家最中意嘅新幹線火車 E7，仲有呢一個啱啱咧用咗成個鐘頭去完成嘅咩嚟㗎？苗苗介紹下，呢個係呢個成績品嚟嘅，製成品係咪啊？成品嚟嘅。裏面係咩？有啲咩喺裏面呢？咦，樹咧？有耶穌啊，有耶穌 BB 啦，有瑪利亞啦，有耶穌爸爸，係啊，仲有洋洋係有咪？羊羊，又有呢個牛。係咯，喺馬槽裏面出世，嗯，對，係啦，好，唔好整到個咪，好啦，係啊，咦咁啱咧，苗苗啱啱自己游咗個即係咁樣嘅聖景啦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分享嘅故事咧，都係同耶穌出世有關噶，咁但係唔係咧聖經寫嘅嘢嚟噶喎，而係咧同聖經有關嘅聯想出嚟嘅故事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望下呢個故事個名咧，就叫做天使的禮物。咁咧，作者係啊，你聽到呢個名咧，你想唔想收到天使的禮物啊？明唔明？想唔想收到天使的禮物啊？經嘅哎呀，你講清楚啲好唔好？想定唔想？成，哎呀，天使會送啲咩？你想收到天使送咩禮物俾你啊？嗯，你想收到天使如果送禮物俾你嘅話，唔係聖誕老人，我係天使喎。佢送咩禮物俾你好咧？諗唔到，唔緊要。咁咧，咁如果天使要送一份禮物俾一個 BB 嘅話，會送啲咩俾佢啊？啦，誒，跟小叔個牌，吓？嗯啊，送牛奶係喎，好實際喎，因為 BB 要咩啊？要食要飲牛奶。好啦。咁啊，呢個故事咧係一個外國人寫咧，叫艾莉森咯，而翻譯嘅人咧叫做宋佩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要鋪睇下呢一哇，個故事咧。見到個封面有個好似好得意個天使，你望下個天使，佢着嘅衫咧，同平時嘅天使有冇唔同噶？冇啊，冇咩？你唔覺得佢啲衫好有型嘅咩？有冇啊？有係咯，比平時嘅天使有型啲喎，着褲好似着西裝咁喎，跟住咧佢好似戴住個眼鏡咁樣喎，同平時嘅天使唔一樣嘅，原來係啲比較現代版嘅天使，特比較有型啲。但係佢喺地上面，喺天上面望落嚟個地下上面咧，嗰啲係咩嚟噶？望下見唔見到？你見唔見到先？係咩嚟噶？人有幾多個人啊？三個，係啊，原來咧。喺耶穌出世之前，有三博士喺地上面咧，佢哋咧就係帶住啲禮物啦，去揾啱啱出世嘅 BB 耶穌喎。咁睇下呢個咁有型嘅天使，見到呢三個誒博士嘅時候咧，有啲咩發生先？好啦，望下先。哇！第一版咧，我哋睇到個故事咧係天堂喎，天堂有啲 good news 啊，好消息啊！哇！呢個好消息係一張報紙咁樣咯。咁我呢個小天使收到，哇！呢個，咦，有咩消息啊？等我睇下先。哇！有個和平王子即將誕生喎，好似好犀利咁喎。咦？我哋一齊嚟望下係邊個喺邊度噶？哇！睇下個熒光幕，哇！呢個 BB，好似要誕生喺地球上面啊！喺12月底有個 BB 要去到呢個世界，而呢個 BB 好特別噶喎。邊個嚟噶？大家咧聽到呢個好消息都好期待啊！天使咧開心到，原來好開心嘅時候咧，呢度啲天使咧會發光噶。哦，唔知道咧，
妹妹會唔會有陣時睇到啲星星喺個天空上面咧？會唔會諗原來咧有啲天使喺天空度發光咧？可能係星星嘅發光，原來可能係天使產生出嚟嘅喎，會唔會咧？你覺得會唔會啊？都可能係喎，唔知要照邊個咧？咁啊，有天使發光啦，有天使好似喺度做咩？啵啵喺度吹啲號角啦，可能係。跟住咧喺地球度，我哋望一望下面先。喺地球度咧，出發去旅行嘅人已經準備好禮物要送俾呢個咁特別嘅 BB 咯。望下出面，佢哋都係啲沙漠嘅地方咧，要騎駱駝噶。又望翻上呢個天堂上面，原來就係望緊，誒，地上面嘅人準備啲好貴重嘅禮物要送俾呢個小 BB 喎。佢哋準備啲咁好嘅禮物，我都好想送啲禮物俾呢個 BB 啊！啊，我送啲咩好咧？呢個 BB 會中意啲咩咧？會唔會就係牛奶啊？但係如果 BB 佢飲媽媽嘅奶，仲使唔使牛奶啊？又唔使喎，咁送啲咩好咧？咦？嗯，送啲風俾佢好唔好啊？如果有風，吹下 BB 嘅頭髮，好似咧啲風咧又可以讓周圍啲嘢飛下飛下，好靚咁樣啊，好似都幾好喎。哎呀，但係風咧，應該係邊個送嘅禮物咧？呼呼，風係咪天使送嘅禮物咧？原來風咧係天空送嘅禮物哦。啊，咁啊，咁不如送啲雨水俾佢啊！落雨嘅話咧，可以令到 BB 嘅皮膚涼爽啲、舒服啲啊！佢好似喺個馬槽度出世，可能好有啲熱噶喎。不如落啲雨水俾佢滋潤下啦，又可以填滿個小水塘喎。唉，之但係雨係邊個送嘅禮物嚟個？天天空裏面嘅雲雲送嘅禮物嚟噶，咁啊，小天使又唔好送呢個禮物啦，好似都係交翻俾雲雲送啦。咁樣啊，不如我送啲音樂俾佢啊，我都好似苗苗咁樣識彈啲吉他噶喎，噠噠噠噠噠噠噠，啊，好唔好咧？音樂可以氹到 BB 笑笑啦，又可以氹到佢瞓覺啦。哎喲，但係音樂係邊個送嘅禮物啊？雀仔，哎，原來雀仔唱歌咁好聽，都要交翻俾雀仔送禮物俾呢個 BB 啦。唉，小天使喺呢個時候，佢真係諗唔到送啲咩禮物俾呢個咁特別嘅 BB。佢望住成個咁大嘅天空宇宙，真係覺得自己好細粒，好細粒，好細粒，好似好謙咁啊！望住好大嘅天空，你就變得特別渺小啦。唉，我有啲乜嘢可以送俾呢個 BB 啊？我好似送呢樣又唔啱，送嗰樣又唔啱喎。唉，真係有啲孤單啊！都冇人理我，我又冇咩可以送俾呢個 BB，個 BB 仲咁細，佢會唔會都一樣同我咁孤單噶？佢自己一個，會唔會噶？我都好想陪呢個 BB 啊，送啲嘢陪下呢個 BB 啊！喺呢個時候，小天使望到地上面呢，黑掹掹有3個騎住駱駝嘅
駱駝嘅三博士喺度好遠咁樣行緊啊，因為連地上面嘅人呢都聽講有個好特別嘅 BB 喺伯利恆出世啊！咦？佢哋三個好似迷路咯，佢哋唔知道點樣去搵呢個 BB 啊！啊，我有冇嘢可以幫到手呢？明明你覺得個小天使有冇嘢可以幫到手啊？佢哋迷路好黑掹掹喎，佢哋需要啲咩啊？啲光燈。光燈啊！小天使可唔可以幫手啊？你覺得？可以噶，應該。小天使可以變啲咩出嚟變光啊啦？變太陽。喺天空上面，夜晚喎，夜晚冇太陽喎，變咩好啊？小天，嗯，你記唔記得一開始嘅時候嘅？月亮、仲有咧，除咗月亮之外，星星。吓睇下係咪先？啊，係啊！我知道我要做啲咩啦。其實當我好開心嘅時候，我就識發光。吓，我做翻自己就得噶啦。等我試下先。我哋一齊眯埋雙眼，個心裏面喺度好虔誠咁樣諗，我要發光。明明我哋一齊合埋眼先。要發光。我要發光。哈哈，好啦，我係小天使，我展開翅膀，我要飛落去近啲嘅地方，照住佢哋，我向落飛。嗚！我哋一齊一二三呼，一二三，嗚！係啦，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個 BB 就喺呢個位置嘅上面啦，我就停留喺呢度，照住，照向呢嗰三個行緊嘅路人，佢哋就會揾到佢哋要去嘅地方噶啦。哇！嗰度有粒好光嘅星星啊！係啊，喺嗰度啦，嗰度啦，我哋跟住去啦，我哋就會揾到傳說中咧要去拯救世人嘅呢個 BB 要誕生啦，我哋就跟住過去啦，好唔好啊好？Let's go，一齊講，一二三，Let's go。，Go！哇！真係啊！嘿，呢度係一個馬槽，但係呢度零舍光噶，真係個 BB 出咗世啦，baby。係邊個嚟噶呢個 baby？耶穌。哎呀，呢個係耶穌 baby 啊！啊，你好啊，誒，我哋好冒昧嚟打攪你哋，但係咧，我哋喺遠處已經聽到。伯利恆有一個會拯救我哋嘅一個 BB 會出世，所以我哋專程帶埋禮物嚟送俾呢一個 BB 噶。有咩禮物呢？有黃金、乳香同沒藥啊！好多謝天空上面嗰粒好光嘅星星可以照到落嚟，讓我哋可以揾到呢個地方。我哋終於親眼見到呢一個拯救世界嘅 BB 啊！唉，多謝呢粒星星啊，多謝耶和華上帝啊！原來天使佢本身好開心嘅時候，佢能夠發光，佢做返自己咧，就可以將自己最好嘅禮物可以送俾呢個世界噶啦。佢唔需要特登去做風，唔需要特登做雨，又唔需要做音樂，佢只要做返自己就可以獻上到佢自己最好嘅禮物啦。好啦，我哋咧今日呢個故事咧叫做天使的禮物咧，就去分享到呢一度咯喎。圓圓，
你覺得你覺得自己可以送啲，有冇聽過呢個故事？我聽啊，媽媽仔。咁你覺得你如果要送一份禮物俾耶穌嘅話，你覺得你可以送啲咩咧？耶穌 BB 有咩咧？牛奶又唔使咯，買嚟阿媽媽哥可以餵到奶奶俾耶穌 BB，諗唔諗到咧？佢哋又應該 BB 又未識玩火車咯，係咪啊？咁送咩好啊？你自己？如果你見到耶穌 BB，你會同佢講啲咩啊？Hello，我係苗苗。Hello，我係苗苗。嗯2000幾年之後出世嘅，係咪啊？2025。你喺2025年出世？唔係，我喺2020年出世。啊，你見到耶穌 BB，你會介紹你自己係咪啊？嗯，係啊。你會唔會多謝佢嚟到呢個世界啊？會唔會啊？會唔會啊？喂，會，多謝佢嚟到呢個世界咯。好，咁你再諗下先啦，好唔好？你會唔會將呢個送俾佢啊？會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耶穌出世嘅場景，苗苗都好俾心機，用佢有顏色嘅努力去將呢份禮物咧都送俾耶穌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故事講到呢度，我哋祝大家聖誕快樂，好唔好啊聖誕快樂！？Merry 拜 Christmas，拜拜，拜。阿姐。